哋出發啦！紅光城主，服帽啊！跟住你企喺側邊，我幫你影張服帽。細佬，咩服帽。好啦，我哋入城啦。先落車，下次記得帶好啲嘢啦。要唔要買飛㗎？應該要啊，上到去。射上去咯，好似幻燈光效果。我哋買飛啦！OK。跟住城主出發。嗰個咩啊？嗰個基路皮。未喎，呢度好似係咩？哇！好多個城，原來都好細個。仲要文化遺產。好涼啊！呢度。呢度就係逐光城，哇！差啲出事。見唔見到？離開呢度啦。畫蛋。幾靚啊！呢度都唔係咁啫嘛，係海啊，係海。呢度就係江之島大橋啦。咁斜嘅，真係好斜啊！好啦，影夠啦，我哋返去。今晚嘅佳生溫泉旅館係咩樣嘅呢？
細地啦。哇！就係咁多啦。背囊有個消毒紙巾㗎。喺我個背囊度啊！呢間酒店可以自製棉花糖嘅，然後呢，拍個掣，好攞定個筷子，係咯，拍 OK，拍掣。好啦，之後係啦，捲，好多，不停嘅，停個山機咯，可以山，係 OK。哇，整完咯喎！一瓶嘢。哇，好涼爽啊！好舒服啊！媽咪同你影張相啦，企上去。依家先至日落。呢個海真係好靚，好大風。唔知有咩嘅咧嗰度？同你拍呢個細個買起啲隻鈎啊！喺度係全嘅海邊日式小食。沙灘漫步咯。好味道，唔記得影低佢。唔會影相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出發去大浴場。哦，咁快就到啦！你溫泉酒店就連溫泉有遊戲玩，咪幾好呢間溫泉酒店啊！整刨冰自己整啊？係喎。然後咧，吸實咗未啊？可唔可以彈出嚟㗎？好，吸實咗啦。咁樣先吸實㗎，睇下先。係咁噴出嚟，好搞笑。你覺得 OK 就刪。好好笑啊！OK 得。之後咧？之後點啊？攞羹羹。哇！出邊幾靚。完成咦？滿唔滿意？好唔好味？好啦，食埋之後翻上去。